即係頸椎呢個問題咧，你唔係單一問題嚟喎。我就成身都係病。係啊，你先咁講，你內科又係啦。所以我內科、婦科都唔知點算好，最頂唔順頭暈先嚟揾師傅，唉頂！有頭暈，頭痛。頭暈咯，呢啲頸呢啲位硬咯，開得滯咯。咁咪就係虛得滯咯。係啊。有時咧，你覺得暈咧，第一件事咧會，即係會唔會覺得一個係血糖低，一個係血壓低？你留意下呢兩件事。攞粒糖或者攞粒朱古力食一食。有我琴晚就係。有係嘛？食咗有冇好啲啊？食咗咧，跟住之前你話喺呢啲位捽下捽下。係啊，啱啱我捽呢度啦。係啊，我就手尾慢慢捽下捽下，跟住食咗半條甜筒咧，嗰日捽又好翻喎。咪咁咪咯。嗱，點解我會又提出呢個問題？即係識幾年啦，我都係講嗰幾樣嘢。呢啲咁嘅情況咧，自己有啲嘢咧要識嘅意思咧，自己可以做。我就捽，差唔多有10分鐘，捽，個人舒服咗好多。你身體上面嗰個所謂叫做能量供給不足，呢個不足係喺個質度定喺個量度咧？而家你就係喺個所謂叫做流轉，即係個流向度唔夠力。點解我叫你要做運動？幾年前我咁樣講有原因嘅，因為睇到嗰個問題同你嘅一個體質體能上面個關係喺邊度啊？你睇眼到，好似我條命咁硬喎，唔係淨係講眼鏡喎。嗱，開始聽我話啦，我唔係講你喎，我講你條頸喎。咁我到冇咁硬啊？係軟咗啲啊？唞下大氣，自己輕輕動下，喐喐係啦。頭先你嚟嘅時候喺屋企啊，上車落車有冇見暈啊？冇，即係我個人好似溫溫頓頓咁樣。而家咧，而家你唞啖大氣，會唔會覺得都係有啲暈嗰種感覺啊？冇啊嘛，好放鬆。唞大氣。背脊骨貓貓。係喎，其實咧，你頭暈頭痛咧，唔好認定咧，淨係喺個頭度。阿少，你咁樣用力，你會唔會傷到你啊？我哋練噶嘛，嗱，我哋呢啲因為你功夫派嘅咧就講咩？我哋啲手勢咧係至少就練功，唔係淨係練招式，練嗰一下嘅動作。我哋練嘅係練功。